今次介紹尖沙咀中港城嘅 Kiss Kiss Car， 佔地2萬平方尺，超大超多嘢玩㗎。今次我哋先玩波波池，再去揸車車嘅。場內仲有好多吹氣嘅裝置可以慢慢玩嘅，香蕉船、海盜船、吹氣大車轆等等。希希真係好鍾意玩波波池嘅，玩咗勁耐啊！而波波池向前行，仲有一個大嘅海盜船同埋一個充氣彈床。充氣彈床入邊有好多波波喺度不停俾風，係咁吹，係咁吹，好好玩㗎。跟住我哋就去咗玩揸車車啦。真係估唔到，平時鍾意消防車嘅希希竟然唔會揀消防車，揀咗架推土車嚟玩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Hello， 希希。不過由於希希太細個嘅關係，全程都由職員哥哥控制嘅，都可以兜好多個圈㗎。星期六嘅話，不過可能因為中港城嘅關係，真係冇乜人。如果想了解更多，留意資訊欄啦。